大家好，我係 Robert。今次我就跟咗周遊假期係去東莞嘅2天團啊。呢個團最大賣點就係全程4大自助餐啊，每一餐都係任食。晚餐會食任食深海三文魚，海鮮自助晚餐都係好豐富噶，而且食物款式選擇又多。第2日嘅晏晝仲可以任食點心添啊，蝦餃燒賣都可以食到夠。入住東莞全新裝修酒店，500尺房間6尺大床啊，裝修新淨，環境舒適，而且酒店附近都係好旺噶 ，KTV、按摩店、餐廳應有盡有，行商場 shopping 買嘢一流。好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 ，Let's go 去片。嘿，大家好，我係 Robert 啦。今次咧我又去旅行啦，跟住周遊假期係去東莞嘅2天團啦。團費199，會食足4餐嘅自助餐嘅。講翻集合時間，如果喺深圳灣口岸集合呢，時間就係9點半。好似我咁喺羅湖口岸集合，時間就係10點半啦。講翻旅行團嘅資料啦，團號就係 BG-SCX02。團費方面，周日至周五出發，團費就係199蚊；逢星期六出發，團費就係239蚊。導遊服務費啊，每一日就係80蚊。時間未到10點半，我哋已經到咗羅湖啦。第一時間我梗係揾翻導遊周先生報到啦。報到完之後，導遊就會俾團章同埋歡迎卡我哋啦。裏面都寫咗導遊嘅聯絡方法啦、旅遊巴組別等等嘅基本資訊。好，10點半鐘集齊人之後，咁我哋就出發啦。Let's go！我哋嘅旅遊巴就泊喺香格里拉酒店附近啊，行過嚟上車都好方便。前邊藍色呢架就係我哋今次乘坐嘅旅遊巴啦。旅遊巴上面都放咗啲遮啦，有需要我哋都可以使用噶。巴士裏面都乾淨整齊嘅，而且冷氣都幾足夠。上齊車之後，每位團友導遊都會派一支水俾我哋，服務都係相當之貼心。其實點解你又姓周嘅嘛？唔係啊，咁啱得咁巧啫，個個都問我。呢位就係我哋今次嘅導遊周先生啊。周先生風趣得嚟呢，服務相當之細心，值得一讚。去東莞嘅時間車程都要個多鐘啊。導遊喺車上高講笑搞氣氛之外呢，都會派零食俾我哋嘅。零食都唔錯，幾好味噶，試啱口味我哋都可以購買。一邊傾偈一邊介紹，大家都好開心。時間到咗12點鐘啊，就嚟到我哋今次食晏晝飯嘅餐廳。第一餐我哋就係食素食嘅自助餐啊。呢間素食餐廳面積都係幾大下嘅，而且亦都好受歡迎。食飯嘅人都有好多，所有都係自助嘅形式啊，碗碗碟碟都係自己攞。大多數座位都係呢一種嘅4人台，我哋攞住隻碟就可以出去攞嘢食啦。咁前邊呢度就係自助餐攞嘢食嘅位置啊，見到呢有好多款嘅中式蒸糕點啦。呢度就係自助粉麵區嘅位置啦，見到有啲菜啦、豆卜啦、麵餅啊、腐竹嗰啲都有。飲品方面都有多款嘅選擇，見到呢度有啲涼拌嘅菜式啦，咁有啲蘿蔔啊、鹹菜嗰啲啦，仲有小米粥、白粥同埋糯米飯都有啊，有唔同嘅蒸糕點同埋包點啦。估唔到素食嘅自助餐食物款式都有咁多選擇喎，有五穀雜糧、番薯粟米，仲有大量素食嘅菜式可以選擇。炒粉、炒麵、甜品、老火湯一應俱全啊！食幾多攞幾多，最緊要就唔好浪費。時間到咗1點半，我哋就嚟到匯華國際飯店。酒店周邊都係比較旺嘅地區嚟嘅，商場、餐廳、超市應有盡有。酒店方面亦都係25年8月全新裝修啊！入到嚟酒店大堂，感覺都好靚，好有氣派，好有雅致嘅感覺啊！導遊周先生效率都好高啊，好快就幫我哋團友辦理好入住手續啦。啱啱導遊就俾咗張房卡我啦，另外就跟咗2張海鮮自助餐券啦。1張溫馨小錦囊啦，同埋2張20分鐘免費沐足 SPA 嘅體驗券嘅。哇！入到嚟房間都幾大下喎，裝修都好新淨啊！睇下，今次我就 book 咗雙床房啦，每張床呢 size 都係好大張嘅，係 king size 嘅床嚟嘅。整間房間裝修都係用上咗木係簡約嘅設計風格，裝修新之餘空間都幾大嘅，入到嚟感覺都好舒服啊！設有工作台、座椅啦，電視機大約50寸左右，而且仲可以睇到香港嘅翡翠台添。門口位置設有開放式衣櫃，有啲衣架同埋浴袍啦，有夾萬拖鞋，有需要都可以使用。酒店方面有提供2支水杯同埋電熱水煲，設有一部迷你嘅雪櫃仔啊，我哋可以買啲汽水啤酒返嚟雪啦。
窗外面就係城景嘅位置啦，周邊嘅區域都係幾旺下嘅。洗手間位置咧，裝修都係好唔錯嘅，都係幾新淨下。座廁旁邊就係企缸嘅位置，洗手盆啦、梳妝鏡啦，最估唔到咧，仲有浴缸嘅提供啊！基本嘅梳洗用品都有提供俾我哋。酒店房裝修都係幾新下嘅，環境都係好唔錯嘅。酒店裡面都設有桌球室啦，淨係波台啊都有好多張啊，每位團友都可以有免費30分鐘嘅桌球體驗。中意打波嘅朋友仔就啱晒啦。另外旅行社都包咗2台嘅麻雀灑落啊，免費嘅麻雀台數量有限，先到先得。有興趣打麻雀嘅朋友仔就要早啲落嚟霸定個靚位啦。另外酒店大堂都設有下午茶嘅位置，見到台面上面擺放咗唔同嘅花茶選擇，嘆下下午茶都係幾寫意噶。另外雪櫃裏面嘅飲品啊，我哋都可以隨便飲啊。仲有，每人都會有20分鐘沐足嘅體驗。按摩店嘅位置都係好近酒店，就喺過馬路對面嘅啫，行過去都係非常之方便噶。過馬路呢邊呢，就見到一個商場嘅，大家樂桌球室、超市都有。商場就喺酒店正對面啫，過嚟都好方便。除咗麥當勞之外咧，仲有各式各樣嘅茶飲店。見到超市嘅面積都係相當之大嘅。呢度就係佢哋嘅熟食區位置啦，食物種類都有好多嘅，望落去馬上都幾吸引下。我哋喺酒店過嚟啊，買零食、汽水、啤酒 shopping 都好方便。貨品種類好多選擇嘅，臘肉、臘味呢度都有。飲品櫃裏面有各式各樣嘅啤酒。我自己就特別中意行水果區嘅位置啊。買啲水果返酒店夜晚食都係好唔錯㗎。行完超市，我哋就嚟到按摩店啊，享受一個20分鐘免費嘅沐足體驗。按摩店環境都係好唔錯嘅，裝修都 OK。佢哋多數都係呢種嘅按摩包房啊，雙人間同埋多人間都有㗎。體驗完之後覺得舒服嘅都可以加鐘，唔同嘅收費項目大家都可以參考返以上嘅圖片，而且仲有免費嘅水果糖水飲品提供添。同我按摩嘅師傅手勢都係好唔錯嘅，都好夠力。做完20分鐘，我當然要加鐘繼續按，繼續嘆啦。時間到咗6點鐘，我哋就嚟到酒店餐廳食自助晚餐。呢度就係粉麵檔嘅位置啦，見到有唔同嘅粉麵選擇，仲有唔同嘅菜選擇嘅。鐵板燒嘅位置啦，師傅而家啦現煎緊啲魚啊。咁除咗魚之外呢，有牛扒、豬扒、雞扒嗰啲都會有嘅。見到有唔同嘅肉丸啦、牛丸啦、魚丸啦，同埋有啲牛腩煲。呢邊就有燉湯啦，見到有蟲草花雞湯啦，同埋海參野米燉湯。呢邊就係沙律區嘅位置啊，見到有幾款嘅沙律菜啦，同埋有唔同嘅醬汁啊。咁隔離呢就有啲水果啦，有6款咁多。哇！估唔到呢度有紅酒、白酒任飲添喎，中意飲酒嘅呢就啱晒啦。炸物方面就有雞米花同埋麥樂雞啦。呢度有個甜品櫃啦，女士最愛啊！見到呢啲甜品都係幾精緻下嘅。哇！估唔到有冰糖葫蘆啊，同埋有5款嘅雪糕選擇。呢邊呢就係凍海鮮嘅位置啊，款式都幾多喎。見到有青口啦，呢個係大閘蟹啦、花螺啦，同埋有啲螺蝦，呢大頭蝦嚟嘅喎。隔離都係螺同埋蝦。咁呢邊有啲壽司啦，款式都有幾種選擇嘅。涼菜啊，見到有啲火腿啦、海帶啦、蓮藕啦，同埋有啲煙鴨胸。啲新巴嘅位置啊，見到有啲吞拿魚啦、三文魚啦、八爪魚同埋希靈魚都有嘅。哇！有呢啲烤大肉腸添啊，有中湯啦同埋西湯啦。隔離呢啲就係雪耳糖水啊。哇！好多嘅烤牛肉串啊，聞到都好香。呢度有叉燒啦、麻辣龍蝦仔。哇！炸雞啊，同埋啲燒味嚟喎，呢啲係。呢邊就有啲燒鴨同埋豬頸肉。呢啲好似係炸蝦嚟嘅喎，同埋有啲番薯。炒麵、炒河粉，哇！呢個係炒聖子嚟嘅喎，好香啊！啱啱炒起咧，熱辣辣啦，仲係噴晒煙。炒青菜啦，同埋呢啲麻辣魚嚟嘅喎，仲有一大盤好多嘅蒸帶子啊！呢邊就有啲糖果啦，小朋友至愛啊！啲糖果都幾得意。甜品區嘅位置啊，見到甜甜圈啦，有啲包啦，同埋有啲蛋糕仔啊，唔同款式嘅蛋糕仔，望落去咧都係幾精緻下嘅。另外呢邊就有披薩啦。飲品區嘅位置啊，見到有啲果汁啦、水啦、即磨咖啡機啦，中意熱飲都有熱牛奶嘅選擇。雪櫃裏邊嘅汽水紙包飲品咧都可以任飲嘅呢啲。另外呢邊有唔同嘅果汁汽水啦，最重要咧仲有啤酒嘅選擇添啊！
酒店自助餐咧，食物款式都算幾多下喎，而且見到都係幾豐富，唔錯喎。食飽飽自助餐，梗係出去行下街散下步啦。就喺酒店隔離啊，就係一條美食街啊，旁邊有間 7-Eleven 啦，買零食、汽水、啤酒都好方便㗎。成條街一路行過去呢，設有好多餐廳同埋按摩店，餐廳種類選擇都有好多，湖南菜、四川菜、港式茶餐廳都有。當然，我哋食完自助晚餐都好飽㗎啦。就喺酒店附近都係繁華嘅鬧市，沐足、按摩、KTV、商場、超市應有盡有啊！沿途都見到有好多 KTV 選擇㗎，而且就喺酒店附近都設有大型商場，前面嘅百花廣場都係非常之旺㗎。喺商場外面都設有好多小攤販，人頭湧湧都係好熱鬧。周圍行下街，體驗下當地人嘅生活，見到有啲茶飲店同各種特色食品。商場旁邊就有一條美食街啊，設有好多輕食嘅店鋪，全部都係唔同特色嘅街頭小吃嚟㗎。行到入嚟美食街都有好多人啊，煙火氣十足。中意掃街食地道小食嘅朋友仔就啱晒嚟呢度啦。行到入嚟百花廣場，面積都係幾大下，幾層嘅商場都開滿晒店鋪，男女時裝店、運動用品店、精品店，甚至乎美容美髮嘅鋪頭都有，係一個綜合性嘅商場嚟嘅，簡直係吃喝玩樂一應俱全啊！夜晚過嚟行下街 shopping 都係好唔錯嘅選擇嚟㗎。一大清早我哋就上到嚟酒店餐廳食自助早餐啊！咁睇下有咩食啦。咁呢度就係粉麵區嘅位置啦，見到有啲蔬菜同埋唔同嘅粉麵啦。粉麵都可以揀呢啲餸嘅，見到有啲魚蛋啊、肉丸啊、芽菜啊、金菇嗰啲。蛋方面有太陽蛋同埋煎蛋啊。呢啲就係麻辣肉末嘅醬料啦。水果有西瓜、番石榴同埋車厘茄。雪櫃裡面都會有啲西式嘅包點選擇嘅。呢度就係沙律區嘅位置啦，有唔同款式嘅沙律菜，有多士機啦、方包啦同埋油炸鬼。前邊呢度就係熟食區嘅位置，粥方面有皮蛋瘦肉粥同埋白粥啦。另外呢，仲會有熱豆漿嘅提供嘅。呢啲係豬紅同埋肉腸、粟米番薯、糯米包鹹蛋、烚雞蛋，有啲炒麵同埋炒菜心啦，炒飯同埋各式肉丸。蒸餃子同埋包點。飲品區就有唔同嘅果汁同埋即磨咖啡機，有熱飲啦、紅茶啦，同埋一啲冷藏嘅飲品啊。啱啱就介紹完啦，食物款式選擇都幾多嘅，我都好肚餓啦，唔客氣去攞嘢食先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喺酒店 hea 到1點鐘就出發啦。大家攞齊行李上車就去食晏晝飯。10幾分鐘車程，我哋就嚟到前面嘅餐廳。整間餐廳面積都係幾大下嘅。旅行社方面就安排咗包房俾我哋。今餐我哋就係食點心飲食啊。咁前邊呢度就係自助區嘅位置啦。呢邊就有芋頭糕、紅豆糕，仲有2大盤嘅煎餃。呢邊呢係啲菜肉包嚟嘅，仲有唔同嘅中式糕點啊。呢啲全部都係任攞任食㗎，淨係皮蛋瘦肉粥啊都有1大煲咁多啊！除咗糕點之外，另外仲有豬紅蘿蔔呢啲地道嘅小食。所有菜式食物食完之後唔夠呢，仲可以重新再點過。咁我哋都一齊嚟睇睇有咩點心先。食飽晏晝飯之後呢，就嚟到我哋呢個團最後一個行程啦。下午3點鐘，我哋就嚟到常平木輪市集。常平木輪市集喺呢度嘅農產品批發同埋街市啊，主要係賣海鮮啦、蔬果啦、乾貨同埋副食品。臨近過年都會有好多人嚟呢度辦年貨㗎，係新春辦年貨嘅首選啊！整個市場規模都係幾大下嘅。呢度水果、蔬菜、糧油雜貨都有好多選擇，啱心水嘅朋友仔都可以喺度掃貨㗎。好啦，今條影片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請訂閱、讚好同分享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